咗啲乜嘢啊？為咗我老公一日坐度睇電視咯，乜都唔做咯，亂喐咯一日。冇乜都自己做，咁你個感覺係點樣㗎？辛苦咯，攰咯。咁咪我咩都自己做咯，屋企家冇乜嘢，煮飯啊、買餸啊，乜都自己做。煮咗就要捧埋佢面前先俾佢食咯。即係溝通上面都有冇困難啊？有啊，有時好勞氣啊，成日拗頸，同佢買嘢佢一陣唔記得價錢，又話我乜咯，一陣第二日咧又話係我講唔係佢講咯，所以成日拗頸咯，好勞氣咯。你最中意邊度啊？最中意邊度？冇嘢，我唔中意。點解唔中意啊？點中意咧？呢個係咩環境嚟㗎？可以形容多少少啊？咩環境咪一日對住佢咪坐度咁樣咯。哦。叫佢喐下手喐下腳佢都唔肯㗎，咁所以佢依家整到咧隻腳都唔係好識行咯。